Hello，大家好，又係我 David 啦。今日繼續我哋嘅靈修計劃啦，就係呢個 Battlefield of the Mind Devotional 心思的戰場啊，from Joyce Meyer 嘅。今日就係第3日啦。咁我哋睇一睇今日嘅靈修資料，Joyce Meyer 有啲咩同我哋分享先。今日嘅主題叫做心之所專啊。咁啊，Joyce 就咁樣講，佢好多年以前呢，我學習到寶貴嘅一課，就係我哋嘅心專注喺啲乜嘢，我哋就會成為點樣樣嘅人。簡單嘅咁樣一句話呢，真係令我受益良多。凡係我哋傾注精力同埋注意力嘅事情呢，都會有所進展嘅。另外一種我好中意嘅講法就係心思意念嘅轉向會左右你嘅去向啊。心思意念嘅轉向呢，會左右你自己嘅去向。咁啊，譬如話呢，我一旦開始想食雪糕呢，咁啊唔使好耐呢，就會忍唔住要揸車出去買嚟食啦。可見咧，我嗰個念頭咧係誘發咗我嘅慾望同埋情感，跟住咧我嘅決定咧就隨之而嚟啦。如果我哋咧只係專注喺生活入邊一啲消極嘅事情咧，其實我哋就會變成一個消極嘅人咯。所有嘅事物啦，包括咗我哋日常嘅對話啦，都會變得消極。咁啊，久而久之咧，我哋就會失去咗喜樂，並且會過住一啲抑鬱嘅生活啦。咁呢一切咧，其實全部都係我哋自己嘅思想引起嘅。或者咧，你而家正在係經歷緊一啲人生嘅難題，佢唔知道咧呢啲難題嘅存在咧係因為自己選擇嘅思路所造成嘅。我可以挑戰你去諗一諗啊，即係自己經常心入邊存在一個點樣樣嘅念頭啊，或者你會覺得灰心甚至抑鬱，同時咧亦都納悶咧究竟係乜嘢嘅原因造成咁樣嘅情緒困擾呢？不過咧，如果你願意反省自己嘅思想習慣，你就會發現消極嘅情緒其實都係你自己醖釀嘅。負面嘅思想係失望、抑鬱以及許多其他不愉快情緒嘅催化劑。我哋要謹慎選擇自己嘅思路，我哋可以去諗生活入邊唔如意嘅事情，或者去細數生活入邊美好嘅祝福。我哋可以去諗下所有我哋認識嘅人嘅缺點，又或者去欣賞佢哋嘅優點。聖經教導我哋喺愛裏邊要凡事相信最好嘅。當我哋咁樣做嘅時候，生活就一定會相應地更加有喜樂同埋平安。好，我哋一齊嘅跟住呢一個嘅禱告啦。慈愛又有耐心嘅上帝，求你原諒我將心思專注喺你唔喜悅嘅事情上，求你原諒。我祈求你保守我哋心思意念，幫助我哋用清新、聖潔同埋令人振奮嘅念頭嚟到填滿我哋嘅腦海。奉主耶穌基督嘅名，阿門。咁啊，讓我哋都睇下今日嘅經文係啲乜嘢咧？就喺呢個箴言嘅第23篇第7節，因為他心怎樣思量，他為人就是怎樣。他雖對你說，請吃，請喝，他的心卻與你相伴。咁我自己嘅睇法呢，其實就係先唔好講情緒啦。其實有時咧，身體嘅狀況咧都有啲影響嘅。即係如果我去諗住自己會病啦，會病啦，會病啦，咁就真係會好容易病。或者我病緊嘅時候會覺得，哎呀，有排先好啊，有排先好啊，未會好住，未會好住。但係如果掉翻轉呢，我係諗我會快啲好翻，我會快啲好翻，我會快啲好翻，咁佢自然呢就真係會快啲好翻。咁當然嗰個嘅意念呢，其實同你之後嘅決定係有所關係。好似 Joyce 呢度所講呢，其實個意念佢想去食雪糕，跟住自然咧慢慢之後呢，佢就真係會揸車出去買雪糕。如果我諗住我真係要快啲好翻嘅時候，有一個好正面嘅諗法呢，其實我會個身體咧會不自然嘅去揾一啲嘢嚟到去幫自己，譬如可能係喺屋企度入邊行多啲啦。如果未能夠出街嘅時候，或者係食多啲嘅一啲保健品啦，或者係即係飲一啲有幫助嘅飲品啦、蜜糖啊之類嘅嘢。咁呢個係一個正面思想所令到我身體接住而嚟出現咗一連串正面嘅動作咯。咁但係我想澄清嘅都唔係澄清，即係我諗係我自己嘅諗法，就係我覺得Joyce 喺呢度講嘅唔係話叫我哋去完全嘅去 ignore 咗呢一啲嘅負面嘅感覺啊、經歷，或者甚至乎係話基督徒唔可以啊咁樣嘅，咁樣就係唔屬靈啦成啦。我諗佢意思唔係咁樣，佢意思係我哋基督徒一定會經歷到一啲低谷、憂鬱、傷心嘅時候，呢個係一定嘅，因為我哋其實
At the end of the day，我哋都係住喺呢個世界入邊嘅人。但係我哋要知道嘅係喺呢一啲嘅傷心背後，雖然我哋可以去傷心，但我哋都要明白背後其實神仲係喺度掌管緊，佢背後一定有佢嗰個美好嘅旨意，即係easier said than done啦呢一樣嘢。但係我哋一定要 keep 住有呢個盼望去提醒自己，就係話每一件事都有佢嘅意思喺當中咯。咁唔一定係即時會見到嗰個意義嘅嚇，有啲時候可能就真係傷心到咩都唔想諗嘅時候咧，我諗唯一一樣嘢可以記住嘅就係祈禱咯，係祈禱咯。呢個世界冇一個人可以能夠完全明白另一個人嘅境況，係完全唔可能嘅。即係有時咧，我哋去安慰人咧，都會話：我明啊，我明啊。其實明乜鬼啊？邊度明啊？唔可能嘅。你就算你親身經歷過同樣類型嘅事情，你都唔可能明白嗰個人嘅感受。但係唯有做我哋嘅天父，先能夠明白我哋嘅一切咯。而我哋作為身邊嘅人，能夠做嘅就係為呢一啲喺受苦難嘅當中嘅人祈禱，因為我哋嗰個信心唔係擺喺我哋自己頭腦上邊去解決呢一個人嘅情緒問題咯，而係將我哋信心擺喺全能嘅父入邊去解決我哋心入邊、屬靈入邊嗰個嘅情緒、嗰個嘅困擾咯。咁呢個係我自己嘅分享啦。如果大家有啲咩分享嘅，歡迎留言。上帝祝福大家，拜拜。